我係你嘅故事小精靈小雨啊！今日我要講一個好叻仔又溫馨嘅故事喎，你哋估下係咩嘢故仔？唔知道咧，一齊入去睇下啦！Let's go！今日要講嘅故事係孔融讓梨。有一日，孔融嘅爸爸買咗一籃黃金色嘅梨返嚟，香噴噴，靚到不得之了。你睇下，小朋友一見到爸爸返嚟就開心到跑出去啦。媽媽喺後邊睇到佢哋咁樣都笑得好開心，一家人好快樂喎。爸爸將果籃裏邊嘅梨一個一個擺上台面，然後就同佢哋講：你哋可以自己揀㗎。哥哥即刻就喺度諗，我應該攞邊一個呢？二哥望住啲梨流晒口水，指住最大嗰個就已經想拎啦。姐姐呢就微笑喺度等緊，但係你估下孔融揀咗邊個梨呢？佢諗咗一陣，揀邊個好呢？到最後冇錯啊，佢拎起咗最細粒嘅梨，仲笑咪咪咁喎。大家就有啲唔明白點解佢會咁揀啦，於是就問佢點解唔揀個大個噶？你估下孔融點樣答？孔融就話啦：我年紀最細，食細細粒咪啱啱好咯。哥哥姐姐你哋大個嘛，梗係食啲大粒噶啦。哇，你覺得孔融叻唔叻啊？就連爸爸媽媽聽到都覺得好感動啊！慢慢大家都明白，原來分享係一件好開心嘅事。媽媽於是就抱起孔融，讚下佢啦：你真係叻仔啊！細細個就識得尊重人，咁係好難得噶。一家人圍住孔融，大家一齊食梨，你一啖我一啖，食得不知幾開心啊！唔止食得開心，連個心都甜埋啊！孔融長大之後，成為一個有學問、有道理嘅人。每次人哋提起佢，大家都會講：細細個已經識讓梨，真係細細粒就有善心啊！所以佢細個嗰次讓梨，唔止令到屋企人開心，仲成為大家嘅學習榜樣添啊！今日嘅故事講咗一樣好重要嘅品德，叫做禮讓。當我哋學識關心人，讓人一步，唔單止令到人哋開心，連自己個心都會變得好溫暖噶。記住啊，小朋友，細細個都可以做乖乖仔，好榜樣噶。你有冇做過啲乜嘢事情係可以成為榜樣嘅呢？歡迎留言話俾小雨精靈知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！香港人講故事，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啊！記得撳埋下面個鐘仔，咁就會提你我哋有新片出噶啦。